大家好，我次郎咁啦。上次提供嘅二穿三 Q 啦，就中咗一關啦，第二關都中咗邊啦。咁其實有聽到我嘅朋友咧，都有跟我買嗰啲咧，其實有買埋呢個二穿三邊嘅，咁就都中咗。咁啊，都希望幫大家啦。咁啊，開片前希望大家支持下啦，記得訂閱我哋頻道啦，分享同埋點讚啊，咁我哋先有動力再做落去嘅。咁今次會提供翻一個獨贏嘅過關二穿三啊，咁啊會係揀到第一場嘅5班1000米啊。咁呢場呢，我觀察到我覺得會有好多快馬。開心馬啦、魅力星啦、有德型啦、拿德駕駛啦，都普遍可以係響前面放，有機會加多幾隻去前面再爭嘅話呢，形成今次可能會有個快嘅步速。雖然係5班嘅1000米啦，大家都能鬥肥鬥隊啦，咁就可能會益咗啲後上馬。咁我就會揀到一隻就係8號嘅謙謙君子。呢隻馬呢就不嬲都留後啦，咁今次11檔呢就更加焗住留後添。咁其實最重要係見到佢上季尾嘅1000米呢係末段做到一個22秒，最後段係做咗11秒添嘅。咁基本上呢個速度係真係5班馬冇乜可能嘅，但係佢真係做到。咁同埋呢隻馬呢個路程都贏過啦。咁最緊要就係9月5日有個大集呢，都贏埋添嘅。咁我覺得呢隻馬都幾急進啊，今季。咁如果形勢真係有快步速的話呢，對呢隻馬非常有着數。所以呢場我會揀翻8號嘅謙謙君子。好，到第二關啊，我會揀翻第6場4班1200米，都係短途賽事。咁呢場呢，亦都同一情況。應該會有4、5隻馬喺前面鬥隊嘅，有啲寶勤啦，佢外檔拍埋嚟，應該喺前面拿德金嗰啲都唔會俾佢咁易輕鬆埋到嚟嘅。咁我相信呢，喺前面都有一番惡鬥。咁呢場我就都係揀翻一隻好勁嘅後上馬，就係2號嘅連冠王啊。呢隻馬呢，上季呢有一場嘅1200米呢，做到好誇張咁贏嘅，就末段22秒2。最緊要拉屎係10秒09，10秒09係一個好誇張、好勁嘅去勢贏，輕鬆咁衝過晒嘅。咁啊，到跟住之後一場轉場去1400米，明顯係暫時未適應到啦，咁就輸咗嘅。咁跟住重新再練過啦，咁啊跟住唞樹啦，咁樣從化都試咗個大集，咁亦都見佢後上有走勢係唔錯嘅。今次如果真係又係有前面形勢呢個快步速嘅形勢啦，咁希望係對佢有幫助啦。咁我相信呢隻馬磅我重少少，但係我覺得佢有個質喺度，應該就問題不大嘅。咁我會揀翻呢隻2號嘅連冠王啊。咁都係啦，希望大家幫手記得訂閱我哋頻道啦，先知我出片嘅。咁就希望幫大家記得開心賽馬小賭怡情啊，記得留意下一段片啦，多謝晒。